Hello， 歡迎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吳子君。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整一個超容易同埋超好食嘅甜品，叫做 mochi 雪糕啦。咁 mochi 雪糕咧就係啲糯米糍嘅皮啦，包實啲雪糕啦。咁食落嚟咧，出邊係有彈性嘅皮，同埋入邊係啲雪糕啦。咁有好多人講笑話，係一個嚼得嘅雪糕嘅。咁真係好好食嘅，同埋淨係只要4個材料：糖、sugar、水、water、雪糕你中意嘅雪糕啦 ，ice cream， 同埋糯米粉 sweetened rice flour。咁咧，我會介紹用呢個牌子咧，叫做 Mochiko。咁我整落嚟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。咁而家我哋去廚房開始啦 ，Yeah，let's go！首先我哋會準備我哋啲雪糕球啦，咁我用啲保鮮紙放落個 mini muffin pan， 你幾大都得嘅。咁我會用個 ice cream scooper， 滗啲雪糕出嚟，好似一個波一個波咁樣。呢部分我覺得係最重要嘅，因為你想你啲雪糕係好硬好硬，因為如果太溶呢，係一陣間好麻煩噶啦。咁放啲雪糕球喺個冰箱起碼4個鐘頭啦。咁你等緊嗰陣時，我哋整我哋啲糯米糍啦。首先放我哋啲糯米粉、糖同埋水放落一個碗，攪勻全佢。你想攪到佢滑捋捋，冇一粒粒嘅。好，攪完呢，我哋就放啲保鮮紙冚住佢。而家將我哋個碗放落個微波爐入邊焗1分鐘。焗完之後呢，攞出嚟打開佢，又攪一攪，攪到佢勻全，又擠返落個微波爐1分鐘。焗完之後呢，又再攞出嚟，咁再攪一攪。咁而家係最後一次再放落個微波爐啦，但係呢，今次淨係放落去半分鐘。好，而家我哋用完我哋嘅微波爐啦，咁揭開佢，再攪一攪，咁一陣間我哋會倒落嚟，碌扁佢。未碌之前呢，準備啲蠟紙 wax paper or parchment paper， 咁放啲粟米粉呢，放多啲落啲紙嗰度唔緊要，因為啲糯米糍係真係好黐粒粒噶。咁而家我哋會倒落嚟啦，再放多啲粟米粉落個糯米糍上邊，多啲都唔緊要噶吓。攞個 rolling pin 壓扁佢，碌勻全佢。中文 rolling pin 叫做咩啊？碌麵粉嘅橄欖橙啦。咁你想碌到佢 a quarter of an inch thick， 1/4嘅 inch 啦。咁放落一個焗 cookie 嘅盤，咁我哋放落個雪櫃等1個鐘頭。好，1個鐘頭已經過咗啦。咁我哋想切開我哋嘅 mochi 啦。咁我會用個杯切開一個圓圈一個圓圈，咁記住喎，你嗰個圓圈呢要大過你頭先整開嗰啲雪糕球嘅，因為如果你啲圓圈太過細呢，一陣間你包雪糕嗰陣時呢，真係好頭痛噶啦。我已經試過啦，所以我提醒你哋啫。You're welcome。OK， 下一部分係包雪糕啦。首先攞啲保鮮紙啦，放你一個圓圈喺個保鮮紙嘅中間，咁放一嚿雪糕喺嘅糯米糍嘅中間啦。咁夾住佢，等佢收埋口啦。咁呢部分呢係有少少難度嘅，因為你要快，因為個雪糕呢係好容易溶嘅。咁你快啲呢就會最好噶啦。我俾一個 tips 大家啦，你唔好攞晒啲雪糕出嚟，你包一個，你攞一個出嚟，
OK， 而家我哋放我哋個帽匙喺個保鮮紙中間包實佢啦，等佢圓碌碌咁放翻落個冰箱，2個鐘頭至到4個鐘頭啦，咁有得食噶啦。OK， 2個鐘頭已經過咗啦，係啊，我等唔到4個鐘頭，真係太耐啦。咁我2個鐘頭都 OK 嘅，咁而家我拆開佢，睇下幾靚，哇，好圓揼哚啊！好，最後一部分呢係絲色啦，咁我切開佢俾你哋睇，睇下入邊幾靚。如果你中意啲皮厚啲，你可以整厚啲；如果你中意啲皮薄啲，你可以整薄啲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如果你今日中意我呢個 video 呢，唔該俾一個 like 我啦，寫啲意見喺下邊，同埋參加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每星期4會有個新嘅 video 出嘅。同埋記住啊，食多啲甜嘢，你會開心啲㗎。第時先見，拜拜。